原來我哋對上癮嘅成因咧一直都理解錯咗。咁話說就有一個實驗，咁就我係睇一個 TED Talk 度學翻嚟嘅。咁呢個實驗咧就話咧，一開始有個老鼠啦，咁佢就俾人韞咗喺個籠裏面，佢就有2樽水啦，可以揀，一樽咧就普通水嘅啫，另一樽咧就係有可卡因嘅水啦。喺呢個實驗裏面啦，咁呢隻老鼠就揀咗去飲可卡因嘅水啦。咁就話說有一個科學家咧，佢就見到呢個問題，於是佢就開始提出啲疑問啦。即係佢就諗，會唔會係因為呢隻老鼠佢自己一個啦，好孤獨咁韞咗喺呢個籠裏面，所以就搞到佢即係冇其他依賴，唯有要飲呢個可卡因水咧？佢就想重新做一次呢個實驗，於是咧佢就設計咗一個老鼠嘅樂園啊，即係嗰度又有芝士啦，咁就又有老鼠朋友啦。咁喺呢一個嘅老鼠樂園裏面啊，你估下發生咗啲咩事？就係咧，佢哋反而係對呢個可卡因水係完全冇興趣嘅。咁呢個就係我想分享嘅一個實驗啦。